落咗船，去邊邊群啊？好嚇，但係唔快啲落水之後，咪可以曬咯？唔係，哇，係立即落啦！溝啊！而家係南邊個排喎，真係清喎水。痛喎，想話。我諗如果佢哋要繼續，可能都要落水。係咯，冇嘢睇。好。嚇？呢個牌啊，應該。佢哋話最南邊點都要上一上嘛。咁啊？唔通我放低佢到一個對面？呢個就係嗰個牌，應該係啦，咁鬼大風，就係呢個。影下先，呢個就係嗰個最南面嘅牌，已經游完啦，過咗完，而家翻過嚟啦。正，搞掂。後面過唔過到？過唔過到啊？我過到，過到，跟住下面，呼呼，嗰個級位係嘛？好啦，我哋游過去咯。我哋呢個游水。游完，上咗岸，影下個溝位先，埋少少，埋啲。呢個就係嗰個溝位，哇，好高，一定橫唔到啊！難上咯。大溝位嚟㗎嘛？嗰個位一定要落水啦。細個頭先你見到㗎啦，喺個船度，呢個要擒上去㗎。有啲好得意嘅紋喺度喎，呢啲喎。咁上去睇下咯。好得意喎！個石好得意喎！過去啊！我要過去影相，咁樣影過去就靚。
似企喎嗰嚿。我而家上去呢度睇下。喂，呢嚿幾得意喎，成隻恐龍咁嘅。咁究竟我嗰張凳去邊度咧？嗯？有個洞喺度。哇，好污糟啊！哦，喂，呢度又係可以影假洞嘅位嚟喎。哇，好靚啊！影假洞一流，相。喂，咁搞笑嘅呢個，等我過去睇下先。又翻轉頭周圍望，個個上晒睇石啊！哇，幾正喎呢度！入去啊！我嘴好搞嘢喎！我諗係另一個頂先有。喺另外一邊。係啊，趕唔切去㗎。我呢嚿石好得意啊！成條拉咁。嚿石啊！佢哋肯定上嗰個頭顱石啊！係啊，你唔使諗啊！佢都冇理。哎呀，我估喺嗰邊啊，去唔到啊，算咯。唉，又過返去上船。唉，走人上船。而家係沿江州會穿洞嘅。都上咗岸啦。向左近，去穿洞。開嘅，裂開石。哇！嗰個人面咁啊，個大鼻子喺上面。喂，呢個都好得意喎。大鼻子隔離仲有個石室，好涼爽啊！好細嘅沿江州，嗰個位幾得意喎！哇！呢個應該係洞口位啦，我哋落去啦。繼續落，呢個就係沿江州唯一一個窿啦。覺得 OK 啊，好靜水嘅，好靜水。喂，如果有味嘅，我實落去睇下都得啦。好靚啊啲水。喂，呢度落易啲喎。就係個洞啦，我哋小心喺側邊捲咗入去啊！黐線㗎！個洞都勁大，其實有條水溝。嗰個位係湧啊，喺嗰邊過嚟就 OK。
過嚟打先。好多隻屎啊！落唔到咪游入去咯。我諗呢度要落去啦。好似幾靚喎呢度。喂，唔得就呢度咯。喂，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呢度落到，呢度肯定落到。喺度，係啊，到呢度落啫嘛。可能要開電筒喎。睇下先。我繼續開個電筒過嚟睇。等陣，等陣。咁鬼臭嘅。OK 啊，見到啲石頭係。今次仲細浪過上次啦，上次仲大浪啦。個動畫咁快穿完。穿出去。幾好玩呢個洞又長又深，不過係要游咯。其實佢就係頭先車胎個位，頭先啊，個大車胎嗰度咪係咯，佢閂密晒喎應該係。正，出發先，個大車胎已經冇咗啦，飛咗出去。喂，咁要影下個車胎啦，我影翻個車胎先咁樣。呢個圈落個車胎度差唔多。就係窿，以前有車胎度，有車胎喺度。好，落去影。頭，上岸。要潛啊！真係要潛啊！好深水喎而家。真係要跳啊！唔跳啦，我游啊！如果游，咁你出翻你都要咩㗎？好啦，落去游啦！游啊！我入去啊，姐姐！我入去啊！
唔怪之你堂哥縮頭啦，大佬。哇，好靚喎，影出去。哇，水好靚啊！嚇？快啲啦，好多蚊啊！快跳啊！1、2、3，跳啊跳！跳！上嚟啊上嚟！攞水先。入咗去啦！你個電筒喺你個背脊啊？好啦，我幫你攞。我話仲開先㗎，俾我咧。而家攞嘅。咪盡啦。係啊，等等我。你等先。等幾時啊？揸住。係啊，冇啊，盡頭啊，你開。揸。入咗去先。哇，好低喎嗰度。喂，你入去啦。喂，我想埋先，好殘，好痕啊。有粉爆啊？嚇？你跌咗手機啊？又跌咗？喺度。去邊度跌啊？喺度附近。喂，用未鏡喎，大佬。邊個位跌㗎？繼續揾下啦。你聽話啦，唔俾你講。快啲啊！好緊張啊！茶果粥。果粥。滾！哦，呢個角度就唔似青蛙啦，頭先喺船就好似嗰隻啊。哇，點解可以靚得唔緊要嘅？哇，好少。其實西水好少咁淺咁清啊。我都未見過。茶果粥好特別，淨係得個拳頭石。揾佢啦！拳頭啊，已經打完卡啦，我哋繼續行。隻眼喺度。茶果粥。呢隻哇唔錯，搞笑喎！佢個嘴啊！哇！呢個兔仔頭都咁啊！嗱，我哋嗰次點爆㗎？咁鬼易爆上嘅上次。咩啊？咩易爆啊？易哈！上次影過㗎，佢都微笑啊！見唔見到？咁仲唔係月亮先生？我要個影。好快啫，唔多已經捆完，差唔多捆完。哎，捆完走人，走啦。